好，各位朋友你哋好，大家好啊！堅哥你好，你好。今日都係咁樣啦嚇。喂，首先要講下係咪話嗰個有段卡通片係嘛？關於食煙啊、尼古丁啊，咁就搞到好多人都幾唔開心，係咩？禁我冇睇喎。我都講咩㗎？冇睇喎你講嚟聽下。我冇睇啊，我淨係知道話即係你又冇睇，就有人叫你講，你又講咁啊？係啦，咁我覺得我又冇睇喎，咁講咩啊？我想講咧就係話，其實咧會唔會係關嗰個即係尤其做呢啲傳媒或者係我哋講嘢向空氣講嘢嘅，其實係有啲社會責任嘅咧唔識答你咁即刻會其實真係話唔識答你。嗱點樣講咧？即係譬如係公眾人物啦，某一啲人應該佢嗰個責任係點樣啊？係嗱，我想一路講落去咧，我就想講咧，其實咧喺職業上邊啊，我想用職業去分先嚇。首先就係話你係一個公眾人士啦，或者係尤其係老師咧，你就更加緊要。即係唔係話淨係喺技術上邊，即係唔同或者專業上面。譬如我係醫生，我係大狀係嘛？即係你會喺你個專業裏邊就可能已經搞掂啦，唔需要接觸咁多嘢，咁多社會責任都唔喺上面都唔可以咁講。係嘛？其實都每個人都應該有自己啦，任何人都應該有社會責任。係咯。咁而且學你話齋，如果你個職業係律師咁諗㗎，你去到出到街都好，逢係去到面對某任何，總之係人啦，係嘛？對嘅人，而係對個法例上邊可能有啲衝突嘅話，你作為一個律師，你個道德責任更加大添。即係嗰個普通市民唔識㗎嘛，你律師嚟，你理論就識法㗎嘛。如果有一啲爭拗，如果即係面對啲人與人之間嘅爭拗，而某啲爭拗去到可能係同法律有關嘅，咁你個道德責任咪一定有㗎啦。冇錯，點可能冇啊？唔會嘅。咁即係唔係話你嗰個職業喺個職業上面對唔到普通人，你就唔需要啦，對翻自己行內人嘅啫。咁我咪唔使咯。唔係啊，出嚟做人，你放咗工行出街，都係有個責任喺度。對住任何人，你尤其是你有嗰個專業嘅話，你嗰個道德責任更加大添啊！即係等於即係。咩都好，即係呢個冇得拗嘅，呢個冇得拗嘅。係啱啊！嗱好似以前啦，如果即係我哋撈呢行警察呢啲，如果有啲嘢上去，譬如你休咗班，我唔係啊，我普通市民嚟㗎，我冇乜道德啊，你唔可以咁講嘢㗎嘛，星哥。冇錯，啱啱啊！你個專業係警察，大佬加兩錢肉緊添啊！冇錯啦，即係你作為政治人物好。即係成日都咁講啦，作為政治人物，你應該比白紙更加白㗎嘛。係啊，係咪？咁即係你而家道德。個要求更加高，個要求更加高㗎嘛。何況你係一個專業添。係。咁就算你應該 off 咗 duty 都好，你個道德責任係比其他人更加要加一等先至啱㗎嘛。冇錯。嗱，我哋講到咧就係話頭先啦，譬如我哋講專業人士好、老師好或者你見過警察好，你就算係休班或者係你私人生活裏邊，你都應該係更加一定係啦。即係譬如我哋以前我哋一位朋友，即係一位老師喺菜街啲聚會嗰度，俾人拍片。即係聽到佢疑似講粗口，喂大佬，你記唔記得幾大件事啊？幾大件事啊？係嘛？即係因為你個身份係老師，所以你喺個公眾場合講粗口，或者其實就疑似啦，又唔係話真係咩嘅，都可以搞到幾乎即係真係冇得撈。冇得撈咁滯啊！係啦，嗱，當然到最後唔係真係炒佢嘅，而係因為個社會壓力令到佢自己辭職嘅。係。咁你話幾緊要啊？你話唔緊要啊？因為嗰位我哋啲相識嚟添啦，我哋啲即係朋友嚟添啦。咁你即係搞到幾大件事啊？咁所以你冇得講嘅。咁我哋尤其啦，另一方面我哋做父母做長輩都又係要更加要做個榜樣啦。呢個必然啦。係嘛？即係唔係話亂咁嚟啦？咁好啦，點解我講呢一樣嘢咧？就係話譬如傳媒又好，頭先一路講到啦，你拍攝某一啲嘢嘅時候，無論係題材或者係當中嘅細緻嘢，其實都係有個責任要考慮嘅喎。係咪？呢個我哋呢個當然要啦。咁但係問題咁嗱，即係老實講，我又冇睇過條片，你又冇睇過條片。
咁至於點解佢會咁咧？咁我諗就係咪應該了解咗事？即係你冇有了解就唔應該就冇乜資格評論嘅。我認為咁先啱。絕對同意啊！係啊，你又冇睇條片，我又未睇條片。咁即係如果你未了解到件事而亂咁去評論咧，我就覺得呢個就又輪翻轉啦，輪到我哋嘅道德責任有問題喎，唔係好通喎。見我講到呢度咧，我就楞落去書店嗰度咯喎。書店 OK，係咪？楞落第二個話題啦。係啦嗱，因為咧點解咧就係話嗱，喂，有好多人都講過，喂，你如果咁樣，你係咪應該我出版啲書，我攞俾你送檢，你批准我咪得咯，係咪？或者你或者係1級、2級、3級都得㗎，係咪啊？冇錯。佢撳咗都得㗎，係咪？咁但係你唔睇嘅時候就唔係啊嘛，唔係話我釘死你就釘死你㗎啦嘛。嗱呢個咧就真係好多人講㗎啦，係嘛？我哋個偉大嘅局長咧就真係講到即係。係啦，我要釘死你，你走嘛？咁呢個，嗱，即係我哋以前咧，即係我哋好多，即係好耐以前，即係最古老石山嗰啲人，即係我哋而家我哋又最咩㗎啦，最活躍分子啦，我哋蘇哥，我哋認為我哋自己好進步，係嘛？咁但係有啲就好古老石山㗎嘛，古老石山到即係講你都唔信，點解會咁？即係呢個年代仲要咁古老石山㗎嘛？例如吳光社、蔡志深出晒名啦。當我哋認為我哋好進步嘅時候，我哋就覺得係古老石山都亂。哇！你唔使咁古老石山係嘛？即係佢嗰啲道德保守到咧，就即係我哋覺得頂唔順嘅。但係居然10年後嘅今日，最進步嗰個係蔡志深，有冇？即係我都唔知講咩好，即係香港點會變成咁㗎？即係你嗰個禁書嗰度，你冇一個名單，總唔知咧就名單我唔俾你。總之你作為書店，你去賣書，你就跟住我揾到就係。總之我話嗰本書有問題，你就賣書嗰個就有責任。你作為賣書，你應該睇過啲書冇問題先賣啊嘛。點樣冇問題？我又唔知㗎喎，個尺喺邊啊？又唔知。跟住，喂，咁你又唔可能我賣1萬本書，喂本書老細睇晒佢先賣咩？喂，老細如果咁犀利，1萬本書睇晒，佢走去做咗大學教書啦，使唔使喺度賣書啊，大佬？咁呢個根本似乎係真係講唔係好通嘅。但係香港去到今時今日，有冇人夠膽出聲？冇啊！邊個夠膽講？有啊！以前最古老石山都出聲啦，就話要送檢啊，要分級啊咁啊。蔡志深居然出聲，你話如果你咁樣唔公佈個名單係一個濫權同埋破壞法治精神，同埋指書店嘅店員同埋老闆根本冇能力睇晒所有書，認為未出售未經法定嗰個咧係根本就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唔應該咁樣咧就令到嗰啲書店嗰啲老闆或者員工要孭刑事責任而你作為政府，你應該要好清楚話俾人聽，既然佢講嘅嘢係即係等於其實我哋想講嘅嘢，不過我哋就唔敢講，我哋就噏出阿星哥，你話你進步進咩步？以前最古老石山嗰個，我哋認為佢最保守嗰啲人保守到我哋頂佢唔順嘅人。最夠膽講公道話啊，大佬！嗱，我引述㗎咋嚇，我冇話同意佢啊嚇，我支持局長㗎嚇，依法執政啊嚇。嗱，咁咧，頭先就講到啦嚇，咁其實咧喺個近似嗰個法例裏邊咧嘛，淫褻及不雅物品嗰個管制條例裏邊咧，就係對於某一啲呢啲物品咧係送檢㗎嘛，即係送檢，即係話頭先我講就話淫褻啊，我分佢1級、2級、3級啊，或者係禁啊都可以咁書本得唔得咧？電影就係咯，電影就係書本咧就都有啲界線嘅，即係譬如你疑似你照片啊，冇啲3級嘅係啦，就要入袋，同埋咧就有個警告字眼嘅。咁嗱呢個咧就相對容易喎。譬如你啲照片有露點嘅，或者係好淫褻嘅，大家一個正常人都覺得嗰啲淫褻，咁大家
相對都好似有把線嗰條線係相對清楚嘅。係啊，咁咧你就一定要入袋啦，跟住有時間，甚至有個3級個標誌嘅，應該係拍戲嘅啫。但係書都可以有嘅，咁啊有個 label 喺度，咁咧就唔可以一個去到一個報攤啊書店或者71嗰啲書店一個未成年嘅人隨時拎出嚟揭兩頁都得嘅，係唔可以嘅，因為佢密封咗嘅。除非你俾錢買咗，你拎翻屋企慢慢睇一件事。但係咧就買書就好似都唔係好禁嘅，即係你未成年你買本位入咗膠袋嘅書咧，就冇話唔賣得俾你嘅，亦都冇犯法嘅，係啦。就唔同買煙，唔同買煙唔得嘅。咁戲就唔同啦，睇戲你就唔可以入場啦，要查你身份證啦。戲院係有責任去 check 下你係咪夠唔夠稱。如果佢戲院冇聲咧，就戲院都會有責任嘛，都係有責任嘅。咁有責任嘅，咁但係書就好似係冇嘅。咁你買書你可以照買嘅，冇話唔買得嘅。問題你買翻去又點？但係賣書嗰個書店，你要話入膠袋啊，要有警告時間啊，就唔可以俾普通人會即係後生仔求其一個人你就咁拎出嚟揭就揭得到啊，咁就唔得嘅。咁都嗱，同埋邊啲要入膠袋，邊啲唔入膠袋，嗰條線都相對大家一個正常人都會覺得，咦都比較容易即係了解啲喎，係咪？咁但係一本書，喂都係字嚟嘅啫喎，全部文字冇圖片嘅喎，個封面又冇啲好裸露啊或者淫褻嘅公仔嘅喎，咁或者甚至個書名都係好正常嘅喎。咁點啊？你改名啊！我都驚死你啊！話嗱，佢嘅意思係如果我出咗個書嘅名單，咁佢如果你個書嘅文裏邊啲文字唔改，淨係改本書嘅書名，咁你咪走得甩咯。嗱呢個咧就真係有啲賴皮。你問我真係即係有啲賴皮啦。喂，我犯咗法啊！你通緝啊！我會改咗名。係因為好簡單啊，因為書咧全部有一個登記嘅 number 嘅。係啊，你唔係話我同一本書你改個名就可以拎出嚟賣，唔得。你要攞個第二個編 number 你先至可以賣嘅。所以啊，局長你咁樣即係呢個講法咧，就似乎有啲問題嘅。咁如果你好啦，當你去攞咗一個，就算你真係走去改名，你個書嘅 number 個編號要改嘅，因為呢個國際 number 嚟嘅，唔係你自己編噶嘛。咁而嗰個 number 係有得追查，咁你政府咪根據呢個新嘅書嘅 number，就話俾你聽，嗱呢本書得，嗰本書唔得，呢本書嘅書名，跟住再有個佢本書個編號。有嘅，咁兩個一齊列晒出嚟，咁咪得咯。點會做唔到咧？點會話我改咗書名咧，你就未犯到法咯？你唔好以為你犯法就得啊！我一定釘死你啊！得，你當然即係作為一個局長，你係真係應該要通知，即係話俾人聽咧，我係會嚴正執法。我哋亦都好支持佢嚴正執法嘅，但係嚴正執法得嚟嗰條線應該係咪應該話得清楚啲？等一啲唔好等其他人誤墮法網，尤其是我覺得書店或者書店嗰啲職員更加真係好無奈喎。譬如我喺書店打份工，咁我又睇晒佢，我又要睇晒佢啊！老闆又要睇晒佢啊！咁睇晒佢，做個責任要孭晒上身啊！咁條線究竟我乜嘢得咩唔得？又唔知嘅喎，其實你唔同任志書喎，任志書就比較清楚啊嘛。頭先我就咁講啦。如果咁又唔係太清楚，我就算睇晒，其實一個正常人，一個普通正常人都唔能夠判斷嗰本書係咪有禁嘅喎。嗱，因為我哋法治精神，其實有一啲嘢咧就係話。就算去到法庭都好，有啲嘢咩叫淫褻，咩叫唔淫褻，或者乜嘢叫做譬如星哥再述啦，譬如一個傷人案或者係傷人案，究竟嗰個係咪算唔算係嚴重身體冇錯傷嗰個程度係點樣咧？嗰條線又點樣？去到個陪審員嗰度，其實嗰個法庭。其實就冇一條線，喂咁咧咩叫嚴重，咩叫傷到人，咩叫喂會唔會打死人咁諸如此類，其實都冇條線㗎。嗱我咁樣打你一錘咧，其實我想警告下你㗎咋，唔係喎。死咗喎！但係我唔理佢死唔死，死咗就告誤殺啦或者謀殺啦。如果唔死，你唔係傷人17，傷人19㗎啦，係咪？咁但係條線定係普通襲擊咧？嗱，咁嗰條線喺邊度啊？嗰條線就係個陪審員覺得一個正常人認為呢一個咁嘅武力程度咧係有機會死人個噃。若然一個正常人都會覺得係嚴重會真係有機會傷到人嘅話，
咁你咪罪成咯。咁呢個作為普通法不嬲都係咁嘅喎，只係用一個正常人一般正常人嘅理解冇錯啦，就已經得㗎咯喎。就係咁而正常人嘅認識、正常人嘅邏輯係啦，咁樣嘅東西法律就係啲咁嘅嘢。咁而嗰個7個陪審員或者9個陪審員，咪就係正常人咯。普通人嚟㗎嘛。咁而嗰大比數都覺得喂，你真係好嚴重，嗰個暴力程度真係有機會會即係好嚴重喎，應該入罪嘅喎，入唔入罪都係陪審員判㗎嘛。咁都冇條界線㗎，但係嗰條界線就係普通人嘅界線咯，就係一個普通人都會認知到就得啦。咁嗱，頭先我想講就係，譬如你嗰個淫褻刊物，一個正常人都會判斷到嘅喎。嗱，大家即係我唔知你同唔同意啦，阿星哥唔知啦，你都會可能你都會同意啦，即係比較上容易一個正常人會判斷到話呢本書啊淫褻，我本書唔係好淫褻啫，冇問題嘅，你判斷到。但係如果一本書1萬字、2萬字，全部得啲文字，你點判斷？係咯，你2萬字睇晒佢。喂，你同埋係咪消化得晒啊？你消化晒都好，你把尺。你對嗰本書嘅文字嘅理解，同我對嗰本書嘅文字嘅理解，都可能未必係一個正常人判斷得到嘅喎，係嘛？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喂，咁根本係冇一條合理界線喎。咁而你就將個責任就唔係你會公佈俾人聽，而係你將個責任推落去嗰個賣嗰個度，咁你咪自己睇下咯。如果你覺得冇問題，你咪賣咯。不過我捉到你，我就一定釘死你啊！哇，咁樣又好似難搞啲喎。雖然我支持阿局長係嚴正執法嘅，但係我都覺得係咪應該要體諒下啲市民咧？咁樣咯。咁而我就唔係好夠膽批評阿局長嘅，唔敢，係啦，我支持阿局長噶嘛，咪先我不嬲支持政府噶啦。大錘啦！咁但係，哇，蔡志森，哇呢條友，佢就講嗰啲嘢咧，就大家同唔同意啊？你哋自己判斷啦。不過我又覺得好似有啲道理喎，咁啫。OK，我唔係同意佢啊，我覺得有啲道理啫嚇。唔知啊，我自己就啲使都唔使諗噶啦，因為如果我出我個名話寫本書出嚟咧，你就一定唔可以喺香港賣。咪因為好簡單啊，有一啲嘢咧，你唔需要睇內容，你睇個名，冇錯啦，就已經死得㗎啦。即係個排頭都寫。係啊，真係好簡單。喂，黎智英傳裏邊任何嘢都唔犯國安法，黎智英嗰3個字就犯國安法啦，就已經唔賣得㗎啦。係啦。咁即係如果條線係咁，我講如果啫嚇，咁點啊？咁好，喂，咁好清楚啊！喂，咁好清楚啊！咁你要講清楚。哦，黎智英就得，梁家聲咧就唔知得唔得？喂，咁啊大件事啦！我就唔覺得會得啦。係啦，咁啊大件事啦，係咪先？咁啊好大件事㗎喎。係啊。咁如果嗰個係陳大文咧？係咯。係。改個名啦，我改個名陳大文。即係舉個例，咁又點咧？咁喂，你改個例可能唔係個問題，個書嘅內容係完全唔犯嘅，係你個名犯啫嘛。咁你改咗咁嘅陳大文可能得嘅喎。真係。冇錯啦，即係講係同一樣嘢，改個名就得㗎啦。咁但係個問題係，你改咗個名冇人買你本書啊嘛，師兄。咁又係。即係你話黎智英傳，係有啲人買下啦。將黎智英傳叫做陳章理自傳，咁屌邊個睇啊？大佬我都唔識你邊個，係咪先？咁啊唔通㗎嘛，係嘛？我係啦，呢個就真係咁樣。喂，我哋翻去民生咯，好唔好？好啊。因為有個問題咧，係同一啲飲食界嘅朋友講開嘅。香港咧就已經有一啲嘢咧係點樣講咧？因為個來源問題啊，即係食材個來源問題咧，就已經係沒落啊。係。譬如係我哋出名嘅乳鴿啦，沒落唔係喎。我哋出名嘅燒鵝啊，燒鵝我成日都食過喎。但係有問題咩？你食嗰啲係冰鮮嘢嚟㗎嘛。哦，不過燒咗唔怕啦，唔係好覺嘅啫。哦，咁如果係嘴尖嗰啲會覺咯。我唔嘴尖咯。因為係啦，燒鵝嘅嘢嚇真係我就如果你話新鮮嗰度唔係新鮮嗰。咁我真係冇本事食得出嘅，咁但係你話一個靚，哇呢個燒鵝好食，嗰個唔好食，咁我都勉勉強強分得到嘅。嗱唔止㗎，唔止燒鵝㗎，因為咧嗱鹵水都係㗎嘛，都係啲鵝鴨咧，原來係完全係冰鮮㗎咯喎，而家都好似係，因為好似真係冇活嘅嗱。水禽啊，佢哋叫係咯，水禽就冇嘅，香港冇發牌嘅，唔會發添啊！自從政府講到喺2017年H5N1之後就係發生呢咁嘅事。但係咧，唯一而家仲有見到有活雞
係咩嚟嘅咧？原來係全部香港嘅噃。咁但係如果雞就可以香港做香港養得 ，OK 易啲喎。佢話因為咧鴨鵝咧就係點樣講咧？係佢講嗰個説話係點樣咧？係 H5N1 禽流感病毒嘅天然帶菌者喎。原來即係鴨鵝又係咁樣喎。即係鴨鵝嘅帶菌係即係比較容易啲帶菌。係啊，嗱，其實禽流感裏邊就分開呢啲嘅啫，即係咁樣嘅啫。但係雞咧就相對就安全啲。OK。咁所以咧就而家我哋食到嘅唯一係雞啫，但係雞苗又國內輸入嚟嘅喎，好多係雞苗冇乜所謂嘅，咁你都係喺個進口嘅時候，即係做好啲檢測，咁而喺香港養殖養啦，咁如果香港養嘅時候，你又監管得相對好啲，咁而嗰啲雞而家應該就係好犀利㗎。感染禽流感機會就略為比啲雞、鵝、鴨同鵝係用少一啲嘅，咁控制到嘅情況之下，盡量令到香港市民都有啲活雞食下，咁都係一件好事嚟。咁係啊，咁但係如果你話喂水禽，我縱使係你進口鴨苗、鵝苗喺香港養殖，但係都佢哋感染 H5N1 個風險都係相對大嘅，所以咧我政府就為咗你市民嘅健康，不如都係冰鮮好啲咯。咁如果政府嗰個檢測或者佢哋一個即係嗰啲專家都有啲咁嘅覺得咁嘅認為，為咗市民嘅健康安全咧就只能夠咁樣做，咁我哋都只能夠支持啦。咁又冇辦法啦，我哋唔係專家係嘛？我哋又唔係專家啦，咁我哋信專家啦。係。不過好彩，即係我自己咧，咁如果你話喂蒸雞咁啊白切雞咁舉個例，咁冰鮮雞同新鮮雞啊真係有啲分別嘅。咁但係如果話燒咗佢老咗佢啊，咁我又我食唔出嘅，我渣啲啦。咁對我嚟講分別唔大嘅，但係燒得好唔好食咧？咁啊梗係啦，你嗰個醃料啊嗰個火候啊，或者你燒完之後有冇揾啲荔枝炭分一分香味啊？荔枝炭燒鵝啊，咁啲味都有啲唔同喎。嗱唔知而家仲有冇啊？以前我哋僆仔嘅時候，即係話喺我哋喺粉嶺上水翻工啊咁樣啦，朝早咧其實有好多山佬係有一啲古靈精怪嘢賣嘅喎，即係譬如咧就係水雞啊，有冇聽過？我有，係咯，水雞咪野生嘅咯，咁或者有人咧就係釣嗰啲即係我哋講話殼啊、白鷺啊嗰啲㗎，有冇聽過？有冇見過啊？殼同白鷺都喺嗰個沙角附近，係咯嗰啲咯嘅。即係釣嚟食咧，我就未聽過啦。有㗎，即係有啲即係沙角附近啊，有得賣啊，有得食。鹿頸附近啊，咁有時你假日啊揸車路過，你都見到好犀利㗎，睇晒樹頂好多㗎嘛。喺個因為嗰度淺水區，冇錯，你成日都見到嘅。長腳嗰啲啊，好靚仔嗰啲啦嚇。咁而家嗰啲如果有得賣咪我未食過喎，真係唔知喎，係嘛？應該禁制晒㗎喎。咁啊未食過，唔知。因為咧以前我哋有食過係我哋煲湯，因為佢食魚啊，所以好腥㗎。即係唔係話我哋食慣即係飼養嗰啲即係食穀物啊嗰啲長大嗰啲即係冇咁重嗰啲即係水禽嗰啲味啊，佢係好腥嘅，因為好多人驚啊嚇。咁啊當然我哋嗰陣時就好多果狸啊咩蛇啊咁嗰啲咁嘅嘢啦，有人喺即係好似聯和墟啊咁嗰啲地方未天光就走出嚟賣㗎啦。咁啊，而家我諗冇啦嚇，都冇啦。如果你即係 H5N1 之後，活嘅家禽你無論你任何都幾乎冇絕跡咁滯啦。除咗活雞，仲要嗰個仲要監管得好犀利添嘅品質監管你先至有機會啦。喂，好啦，喂，其實有個大題目㗎，我哋幾日都好似冇點，即係幾集節目都冇講啊，侵侵啊，係咪？你講下咯。喂，侵侵最近我又冇乜興趣講佢啊，係啊，真係，你講。嘥氣啊！都係嘅。佢嗰個而家嗰個
民意調查3成幾、3成3嘅啫噃。係咁上下。係咯，哇！即係比上個月都爭咗10%啊，本來有36啊咁上下，而家33。佢嗰個爭議係好大嘅。係咯，咁喂，如果咁樣睇落去點算啊？仗又未打得贏啊！啲民怨又開始一路嚟，咁冇所謂㗎，佢都唔係要搏連任，冇得唔係㗎，係咪？我覺得佢可以改嘅啫嘛，你改得到先得㗎。可以第一你改到先講啦，而家起碼未改啦。第二咁如果你未改嘅話，佢基本上佢冇得連任嘅，係嘛？係啦，咁而家問題佢成日都講咧，就話但係因為當中個灰色就係要將佢個即係嗰個權位就阿曼斯頂佢個位，佢就做垂簾聽政啦，諸如此類啦。又停一停先啦嚇。唔係佢係垂簾聽政好咩到啦，即係諸如此類。咁佢係想係咁啦，成全啦。佢當然係想改到嚟可以再做多屆啦。係。同埋佢就隔㗎嘛，佢唔係連續㗎嘛，隔一格㗎嘛，係嘛？係而家嘅憲法係唔得嘅，咁除非你改一改，咁佢又想承傳落去佢自己嗰啲手下嗰度，然後就可能啫，咁就好似當年阿普京咁，佢自己喺背後咧就其實加格沙嘅，揾阿總理上嚟頂一頂總統先，係啦，咁跟住但係翻頭翻桌，喂翻唔翻到唔知，起碼都係控制，即係繼續係揸旗，嚇，即係。垂簾聽政啫，係啦，阿普京又得嘅，因為佢改到嘛，佢改到憲法，個導碼搞掂啊嘛。係啦，佢改到憲法啊嘛，佢有本事改到咪得咯。但係喺美國，我覺得難啲啦。係，咁啊喂，同埋咧，而家真係好似一路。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又覺得如果你而家個民意咁低，除非你個民意好高，係，咁而你擺到明，大家都知道你係想成全，之後你係幕後想操縱嘅，大家都知㗎咯喎。大家都好似阿鄧炳強話，真係我心知肚明㗎咯喎。唉，你搞乜嘢？搞乜我都唔放過你㗎。係啦，我唔會。我係會釘死你㗎啦。如果係咁嘅話，你下一屆點算咧？係咯。同埋而家根本大家睇到嘅，即係嗱，呢個你講咗50次、100次話就快打完㗎咯，你就快打贏。我都講到冇興趣講，我都話。係咯，真係你講咗幾次話伊朗，阿美咧就話下個禮拜差唔多完喎。我話哎呀，聽住先啦，大口狗。我講呢句説話都起碼講咗3次。嗱，我記得我都起碼講咗3次，即係我每一次有啲新消息咧就話將會停火。我都真係冇乜興趣討論落去，因為其實真係我又覺得真係流流地。唉，到今日都。喂，佢最近有番説話都幾有趣嘅，就話如果我打贏伊朗咧，撲爾木茲海峽就係美國嘅。你係都係咁都係講事咯。又喺度講啊！喂，當日你話生擒咗或者殺咗哈梅爾，你已經即刻搞。以為收得掂啦嚇！以為收檔啦已經可以啊，但係唔係喎，搞到而家哇半年都嚟啦，半年都係仲要停火啊，協議停火幾次啦，係咯，跟住轉個頭又唔算數，又再嚟過，係，根本搞唔掂。咁喂，而家打到都美國民怨都幾犀利喎，你咁林肯號林肯號嗰壇嘢，哇喂，你咁樣拖200幾日喎，已經。哇！我哋兩日都覺得辛苦啦，係嘛？係啊，飄下飄下嘅話，咁啊雖然人哋而家大隻啦核動力嚇，咁喂，但係真係佢而家講到食物啊、廁所馬桶又壞啊、廁紙又唔夠啊、牙膏又冇啊咁講。冇辦法㗎啦！你大佬你講緊幾耐啊？200幾日咯。好慘啊！真係。真係5000個兵㗎。好慘嚇！即係直情人間地獄咁樣，而家搞到真係好慘。點算？你冇得補給，你好大鑊。係咯。咁喂，有冇可能啊？你咁大人力，你咪空投又好，分10次換人咁得唔得咧嚇？都要500咁樣嚇。都要㗎啦。係咯。咁啊換第二批上去，咁你物資又一樣係㗎，咁樣冇辦法㗎，你又驚俾人炒喎。正常你就要咁做嘅，問題你做唔做到咧？係咯。咁你睇下你縮唔縮咯？係，即係你動力可能啊，你核嘅可能1年2年幾年都得，咁但係人唔得啊嘛，咪咯，同埋人啊物情資啊冇錯啦。喂，真係好慘！你諗下佢哋喂最得人驚講到咧，連張床唔係自己嘅喎，要輪流瞓啊嘛。係啊，即係每人半間咁樣嘅喎。冇辦法啦，咁你唔係其實都係嘅。
你冇需要整咁多張床啊？你100即係舉個例，有500個人，有200個人，有200個兵喺上邊都好。咁你要輪值㗎嘛？100張床夠啦。你係一半或者分3間，係一人8個鐘。係。咁你其實300人啊，其實當值100人嘅啫，係咯，即係分3班啊嘛。咁咪200張床咯。唔係，係咯，咁咪200張乜都得啦，使乜300張啫？因為100張係一定咩㗎啦嘛。但係真係，喂，唔係。咁可能當兵可能唔止8個鐘添，可能分2班12個鐘、12個鐘。咁啊，300個人啊，100張就得啦，200人100張床就得啦，一半就夠啦。唔係高官啊嘛，我係高官就獨立間房，係啦，咁咪有獨立房啦，咁就冇人同你爭嘅。咁喂，但係普通士兵冇辦法㗎啦。但係而家呢啲嘢咁一路搞落去，哇！油價又貴嘅喎，原來佢唔係平嘅喎，佢自己本土都冇啊，根本冇跌過。係咯，啲油價其實冇乜跌過。咁仲有佢關稅嗰啲咧啊，嗰輪嗰啲，同埋嗰啲石油副產品一路升咗，係啊，冇錯啊，冇跌過。好大鑊啊！即係好多嘢，譬如瀝青啊，瀝青啊，雪種啊，都全部貴咗成倍。死得咯咁樣。貴咗成倍。咁會唔會啊？快啲完啊，算啊，投降啊！大家都你講呢句説話講咗大半年啦，又講咗大半年啦。係喎。唉，真係。我唔識答你喎，我係大半年前到而家都係唔識答你㗎噃。而家真係再咁樣落去會點樣啦？真係你話飛彈都唔夠㗎咯喎，已經冇料嚟㗎咯喎。唔識答你。咁點算咧嚇？你搞到反而烏克蘭嗰邊都有啲好消息咁喎。係咩？一路啲無人機越打越進步，越打越啲技術好，科技好出國㗎喎，可以賣出嚟喎。又係打完未啊？咁啊好啦，有啲咩想講啊？暫時冇乜啦。係啊，咁台灣嗰邊有冇啲乜嘢啊？想講啊？台灣嗰邊冇乜嘢特別嘅，不過呢輪炒得最犀利就係嗰個總預算卒之就通過咗。卒之通過就拖咗200幾日。咁咧就卒之係韓國瑜出手。咁咧就因為咧國民黨嗰邊嘅總召傅君奇咧就淨係韓國瑜又 call 個會啦，話大家協商傾個偈啦，嚟傾下偈啦。點知傅君奇淨嚟都唔嚟，亦都冇派佢代表嚟。咁韓國瑜真係直情拍晒台。你唔該你辭嗰個總召佢，如果你再唔嚟，咁就使乜要做總召啊？拖住喺度做咩咧？咁但係到最後係傅君奇翻到去國民黨嗰邊，國民黨嗰邊就似乎又好似俾人覺得佢縮。咁你又冇堅持到底，咁就真係退咗啦。咁啊變咗咧就過得到。咁個問題係你而家，我覺得韓國瑜又似乎兩面不是人。即係你作為一個立法院長做翻佢嘅職責，喂，咁你協唔協商唔緊要，你兩個咪協商到啦。我作為雖然我國民黨籍，但係咧我原理係上係中立㗎嘛。咁你嗰個如果你個法案拖咗咁耐，係咪應該要解決咗佢咧？如你肯嚟傾唔掂數都好，你都要嚟傾㗎。咁你唔嚟，你嚟都唔嚟，你真係唔俾面我啦。咁我使乜做立法會主席啫？咁啊。好啦。到你嚟，跟住你就縮咗，咁咪通過咗咯。但係你通過咗，韓國瑜因為韓國瑜發火，所以國民黨縮完之後就通過咗。民進黨唔會多謝你嘅喎。即係卓榮泰行政院長，佢拖咗好多法例，佢唔肯副署，立法院通過咗，我唔副署，真係唔使執行啦。佢都唔會多謝你嘅喎。浪起晒。佢繼續係鬧你，今日卒之過到啦，都係你班友拖200幾日啦，搞到民不聊生啊，咪死得啦！咁而家咪好咯，都係講啲咁嘅嘢嘅啫喎。賴清德都一樣，即係你似乎係幫咗民進黨。咁好啦，當日韓國瑜就係話：喂，不如民進黨同埋國民黨一人讓一步，就等啲民生好過啲啦。嗱，聽落好合理嘅。但係到最後咧，就係台灣嗰邊嗰啲評論員就話：好簡單，嗱，國民黨就縮咗啦，退一步啦。民進黨冇退過，根本一步都冇退過。咁你韓國瑜出咗手，令到國民黨縮，而令到個總預算過咗啦。民進黨會唔會多謝你？冇人多謝你嘅喎。咁韓國瑜又俾人鬧喎。
即係俾人鬧，咁究竟係啱，即係韓國瑜啱定錯咧？究竟佢係咁樣叫軟，因為韓國瑜而家軟弱啊，定係話佢強硬令到國民黨縮咧？嗱，即係你自己判斷。兩番講法啊，都兩個講法都好。咁有啲講法咧就係韓國瑜點解會咁做咧？就因為美國嗰邊施壓力。哦，喂，你咁唔得㗎喎，你要搞佢喎。咁啊，韓國瑜咧就咁啦，嗱呢個又係陰謀論，唉，唔知點解咁多陰謀論，因為韓國瑜咧就要希望2028想做總統，係，咁佢一定要點咧？一定要美國支持啊嘛，咁啊係啊，佢爭取如果美國出聲，唔岌頭，咁必唔得㗎，即係似乎係要睇美國頭㗎嘛，似乎，好啦。睇美國頭，我要美國佬既然出手啦，咁我梗係要做嘢啦。我2028要選總要爭取美國支持我嘛？呢個係陰謀論嚟嘅。係啦，咁但係另外一個陰謀論咧就係韓國瑜啊，從來都係大陸啲臥底嚟㗎啦。係啦，原來係從來大陸嘅意思嚟㗎啦。大陸話乜佢係乜啦，阿爺話事你要跪低啦。但係呢單嘢掉翻轉喎，你個邏輯又講唔通㗎喎。係咪？係。大陸唔會支持民進黨通過，最好個民進黨冧啦，大佬。喂，最好冇呢個黨添啊！咁究竟韓國瑜係共產黨啲卒仔啊，定係美國佬卒仔啊？阿陰謀論，你兩派陰謀，你中意講東又得，講西又得，兩邊你講晒嘅。係。我都唔係好 Q 明，即係同一個人都講兩番唔同説話都敢死嘅。喂，我真係唔識講啦，真係。唉，到11月啊，睇下有冇啲嘢啦。咁事情就咁樣發生咗啦。咁至於韓國瑜究竟係軟弱啊，定係為民請命咧？咁我覺得到最後都係市民嘅選擇嚟嘅。咁但係你話韓國瑜有冇機會爭取到國民黨支持佢選總統咧？總統提名其實都有啲唔係咁容易啊。冇錯，因為你太多人有對手咧。嗱，第一你而家。理論上就應該到陸秀賢先嘅，理論上。跟住，喂個蔣彥安又話要費事喎，又話嚟喎。如果唔係而家搞一大輪，跟住韓國瑜又話好似想做，唔想做點子，想做立法院院長啊，梗係同佢想行多級啦。跟住鄭麗文又話其實佢自己想做啊嘛，咁其實就好亂嘅，咁即係個局咧就唔清楚。不過到交咗選舉之後，去到總統大選都仲有2年嘅，咁啊睇時間發展會點啦。至於韓國瑜究竟係美國走狗啊，定係中國臥底咧？唉呀，又要等時間啦。你哋自己判斷啦。哎呀，你中意點講點講啦，冇乜，即係冇乜意見。好啦，好嘛。但係作為立法院嘅院長，某程度上，我覺得某程度上佢都係做翻即係立法院長應該做嘅嘢啫。咁至於你點冇咁多陰謀啦。唔知啦，唉，繼續陰謀又好，冇咁多陰謀好啦。咁我又覺得都唔一定係冇道理嘅。佢都係做翻作立法院長，即係好老實。我作為立法院院長，如果佢唔做又係解決唔到嘅啫嘛，又係會。我想問，邊個可以有咁嘅即係江湖地位，可以喺做立法院長而鎮得住嗰局咧？我覺得韓國瑜作為立法院院長咧，真係我覺得起碼都80-90分㗎啦。好咧。咁啊，同埋佢個負面批評其實都唔多嘅。而家你話就算呢單嘢都好，其實都有人覺得啊韓國瑜做得好好嘅。有人國民黨嗰啲有人覺得係做得唔啱，有啲綠嗰邊咧就永遠都挑撥離間㗎啦。你做乜都錯啊！你同韓國瑜鬼打鬼啊，國民黨啊，笑死人啦你！咁喂。綠嘅朋友一定咁講㗎啦，挑撥離間啊嘛。咁但係事實其實佢兩個係咪加埋做台戲咧？大家都唔知嘅。好啦，咁啊繼續留意落去啦。幾有趣㗎呢個，咁啊9合選舉再睇啦。好啦，好嘛，好啦，今日到此為止，多謝各位，拜拜。